老細塊板已經整好啦，咁而家亦都開機試咗俾你，係啦，認唔認得你部機？惠而浦應該有印象係嘛？你呢度擺咗上2個星期，我驚你唔記得咗部機係咩樣。雖然而家係拆開咗，因為我哋都要俾你睇翻係維修咗，係啦，而家係維修好嘅。咁你睇下咩時間方便過嚟拎翻部機，係啦，已經交翻貨啦，可以交貨啦。